大家可能唔知道最近支付寶可以喺 Grab 使用咯喎，點樣去使用呢？等我哋睇下先。首先呢，喺支付寶嘅網頁面，然後撳旅行，跟住就會出咗我哋要 call 車，海外 call 車。咁佢就會過咗 Grab 度啦，但係大家留意喎，由於佢最近有新嘅優惠啊，要行去呢度見到，哇，首程呢係減50蚊嘅，我哋撳入去，跟住撳領取，睇下留意個日期係去到優惠係做到10月31號嘅咋，跟住撳領取，我要同意返佢個條款。跟住我哋就可以 call 車啦。咁同 Uber 一樣啦。咁喺邊度上車啦？去邊度？但係都要對清楚個地址㗎嘛，係咪？好多地方都有。係啦，咁你頭先就要睇清楚個地址。因為翻轉頭就睇唔到啦。確認上車啦，跟住同 Uber 一樣就會出咗個價錢，然後撳完成呢就可以 call 車㗎啦。咁付費項目呢一個，因為喺支付寶開就直接支付寶俾錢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可能唔使再 download 個 Grab 嗰個 Apps 咯。係啦係啦，如果係 Grab 嗰邊嘅話，就呢個優惠用唔到啦，因為要喺直接支付寶嗰度用。係咪啊？係啦。咁就要喺旅行嗰度係咪啊？係啦。哦，咁嗰50蚊係首一次先有嘅係咪啊？佢係咁寫咯。咁好啦，咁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